嗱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嚟整呢個鹹嘅豬仔軟包。咁我哋呢個材料咧就好簡單嘅啫，280個 gram 嘅普通鮮奶。咁咧呢度咧就有40 gram 嘅，即係我預先整嫩咗嘅鮮奶，再加咗6個 gram 嘅伊士粉，即係乾伊士。咁咧就預先發酵咗佢。呢度咧就有8個 gram 嘅鹽，同埋20個 gram 嘅菜油。麵粉咧就有300 gram 嘅高筋麵粉，同埋100 gram 嘅中筋麵粉。咁我哋首先咧就落咗鹽先，我今次係用麵包機打㗎嚇，跟住咧就其他材料就可以落啦，鹽同埋奶，因為係嗰啲如果麵包機有啲麵包機咧就叫你調轉嚟落嘅，咁我嘅麵包機咧佢就叫我落咗啲 liquid 嘅嘢先，咁我就再落埋油，咁跟住咧嗱，我將啲材料落晒落去啦，咁我就落頭先高筋粉同中筋粉一齊嘅麵粉，就再倒落去。跟住呢，就因為我呢個伊士粉呢，我已經預先發酵咗，所以我唔使後加，我直頭而家加埋落去。跟住呢，就攞去麵包機度打。咁呢，我呢就用呢個麵團嘅模，佢大概用個半鐘頭到啦，因為係半個鐘頭嘅搓麵，跟住1個鐘頭嘅發酵，佢連埋一發㗎啦，即係佢叫你嘅時候就一發完成㗎啦嚇。咁呢個呢，就你可以手搓嘅，不過手搓呢，就即係辛苦啲咯，因為佢水分多嘛。如果你話我唔想要奶喎，咁可唔可以用水？得。嗱，我呢個麵團總共係320 gram 嘅水，咁如果你用水分呢，即係320 gram 嘅水分，咁如果你用水淨係用水唔用奶呢，咁你就唔可以用咁多，用大概唔可以超過280水分，因為點解呢？水嘅密度同奶嘅密度係有分別嘅，所以我就會用奶就用多啲水分，即係用多啲 liquid， 但係如果我用水呢，我就唔會用咁多啦嚇，因為個密度嘅問題。咁我哋掉晒落去。之後咧就攞去麵包機度嗰度攪 ，OK， 咁我哋而家攞過去啦。OK， 嗱個麵團咧就已經打好咗，經過一發啦。咁我哋咧就排氣嚇，咁咧將啲空氣盡量撳出嚟。咁我戴手套係因為我搽咗指甲油，咁所以先會戴手套咧，同埋都冇咁黐手嘅。嗱，如果你哋覺得個麵團係黐手咧，你可以加手粉。點為之加手粉咧？就係擺兜高筋粉喺度，你揼啲落去，又或者咧，搽少少油喺個掌心度，咁就唔黐噶啦嚇。嗱，我哋稱下個麵團有幾多嚇？735 gram， 咁我哋大概做50 gram 或者45 gram 一個啦。嗱，我哋呢度大概做45 gram 至46 gram 一嚿，就可以開到16個嚇。你自己大概因啦。嗱，跟住我哋咧就搓完佢。我哋呢度就係咁樣子反覆佢。嗱，如果你覺得黐手，你就放少少油嚇，因為我戴咗手套唔係好過黐，但係你黐砧板知係黐㗎啦，係咪？咁我哋要咁反，即係咁將佢反咗入去，可以整佢光滑少少嚇。然之後咧就搓完佢。喺搓完嘅時候，你可以順手咧搓尖佢都得嘅喎，即係搓到咁嘅形狀嚇。即係你壓落去，但係質質地嘅咁樣子，質質地嘅，咁咧就可以淨係搓尖前邊咯。即係呢度用力啲，呢度用少啲力。跟手可以搓完，搓尖佢。呢個係比較黐手嘅嚇。跟住我哋準備一個碟，放啲芝麻喺度。如果你想食芝麻嘅話，如果你唔中意嘅都冇所謂。咁我哋就擺喺個角落頭度先啦。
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攞翻第一粒，嗱呢啲擺開大概啦，因為你有時咧你要冚住佢，等佢再發酵少少，先至去造型。咁咧因為我做咁多個，你搓得完最後嗰個嘅時候，根本就第一個已經有發酵咗噶啦嘛，係咪？嗱我哋攞埋嚟都要搓一搓，盡量搓長佢嚇，壓佢。咁咧就攞支牙木棍，呢度豆豆呢度落，向前推，地翻呢度剔起呢條尾嗰度，向後拉，等佢長啲。咁咧就喺前面呢度咁捲落嚟，一路向下捲，我拉翻上嚟少少，一路向下捲，捲到呢度好啦，捲晒啦。OK， 㗎，收口喺底下咁。呢度噴少少啊，一個底喺度嘛，係咪？喺呢度噴少少油，噴少少水。然之後咧，嗱，芝麻喺個碟度，壓落去，咁咪黐晒喺度啦。咁你就放落個盤度啦，可以。如果你唔要芝麻，你就唔使做呢個步驟啦。呢度向前推，中間向後推，拎起尾個尖端嗰度。好啦，有第二個方法咧，就係喺個尖尾嗰度，由呢度開始捲上去，由個尾度捲翻上去，即係反翻轉嚟捲。咁咧呢個咧就唔會有層次。咁咧你將呢啲收口喺底，收向下。咁咧就係一個好似豬仔包咁咯，咁又係。如果你唔要芝麻嘅，就咁擺落去；你要芝麻又係噴水啦。我呢個就唔整芝麻啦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嚇，就係如此類推咁做晒佢。我調轉嚟捲咧，就捏口佢，將佢收咗喺下邊，咁就成個包仔咁樣子，而且中間又好厚啦，好似個包包咁，係咪啊？嗱，我呢個就唔整芝麻嘅，所以由佢就咁，好似個松簡咁啊！你想整咩款都得，你就算你扭繩啊、整花都得。啊，今次我就懶得啦，全部一個花啦，即係唔係捲出就捲入算數啦。我整好似牛角包咁啊嚇，呢度掹闊啊，戚翻鬆少少，開大兩邊，開大少少。呢度好闊啊，係咪？盡量掹闊佢嚇。揸埋去，咁樣子一個好似個錢包咁啊！嗱，我調翻轉咧就可能好撳啲啊！嗱，呢度唔好整咁闊，兩邊打橫推。好似牛角咁咯，係咪啊？呢度屈埋，搭住佢，好似牛角鬚咁嘅小牛角呢個嚇。咁個收口又向下啦。盡量擘開啲嚇。個形狀唔靚唔緊要㗎，因為你捲咗根本睇唔到嘅。就係咁啦 ，OK。我哋嘅造型已經完畢啦，就係咁樣子。OK， 嗱，如果天氣熱咧，你就發酵半個鐘就得㗎啦，或者至9個字。但係如果天氣冷咧，就發酵9個字至1個鐘都不等㗎。咁咧就
你可以摸佢嘅。嗱，而家呢啲比較實嘅，因為啱啱做完咗嘛，比較實嘅。咁咧就所以係實崩崩未發酵好嘅，仲可以隨時拎得起嘅。但係如果你發酵好咗咧，你拎起咧佢會燒泡㗎啦，一燒咗氣又唔得㗎啦。咁而家你可以譬如個形狀擺得唔靚，咪擺齊整啲咯，咁係咪？但係如果佢發酵到夠上時咧，你輕輕地按下佢，佢係比較鬆嘅，咁就得啦。又或者你睇 size 咧，佢脹大2倍至2倍半嘅，咁就得啦。咁我通常咧就擺喺焗爐裏邊嘅，因為我焗爐因為嘅範圍細咗，佢已經暖啲啦。而且我呢度係夏天，更加然之好啦。咁啊，再三來咧，我可以校個保溫掣，等佢喺35度至40度嘅之間去發酵，咁就可以測量個時間容易啲。咁我就通常放落焗爐，我就發酵半個鐘至9個字就得㗎啦。好，我而家就攞過去發酵下。OK 嗱，而家發酵已經夠晒啦，嗱，係咪明顯地已經大咗啦？同埋輕輕摸落去，你會感覺都係有啲泡嘅，唔好撳落去啊，係輕輕咁掂下佢，你會 feel 到佢有少少即係咁彈下嘅，少少嘅啫。嗱，你唔好咁大力撳佢，咁咧就得㗎啦。咁頭先我已經預熱咗個焗爐㗎啦，咁咧就預熱佢，我通常咧就開170度，我用循環風先焗佢7分鐘，焗完之後咧7分鐘過後咧就將個盤攞出嚟轉個圈，再擺翻落去，即係焗，跟住7分鐘之後咁樣子再焗多7分鐘，焗完之後就得㗎啦。OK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攞去焗爐嗰度嚇。嗱，好啦，7分鐘啱啱焗完啦，咁咧就攞佢出嚟嗱，轉個圈。我焗嘅之前咧，我冇掃雞蛋，乜都冇掃㗎，即係就咁發酵完咗就放落去焗嚇。跟住而家咧就再按多7分鐘嚇。OK，咁我哋7分鐘之後就再攪佢啦。OK， 好啦，嗱，而家啱啱7分鐘完咗啦，咁我哋就打開佢。咁咧，我哋準備咗啲鮮奶同埋一個掃，我哋輕輕拉出嚟。嗱，我哋趁佢仲係熱辣辣嘅時候，我哋咧就掃啲鮮奶喺面，咁佢就即刻溶，就好似你搽咗糖膠咁咯。趁熱掃落去，咁我就冇蛋嘅，所以呢個食譜係完全冇蛋嘅，所以我冇用蛋去掃面嘅，又避免咗搶火咯。OK， 好啦，搞掂。OK， 嗱，我哋已經焗完啦，你睇下嗱，啲包係好軟熟，啱啱焗咧，你會覺得佢硬硬地嘅，因為啲皮未凍。佢一凍咗之後咧，就會好軟熟㗎個包。跟住咧嗱，我哋咧就唔好就咁喺呢度攤凍。其實如果你有攤凍嘅時候咧，個底咧好容易濕嘅，呢度有水氣嘛，你散唔到氣嘛。咁你散熱快，即刻有水氣喺度㗎啦，係咪？等佢散晒熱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入盒就保鮮，咁咧就可以第日有好味嘅早餐食啦。嗱，咁我而家首先就搣開一個嘅，嗱，佢而家仲係咁軟熟㗎啦，係咪？嗱，我搣開一個俾大家睇下，好熱㗎嚇。好，希望大家都做到啦，拜拜。